呢位食，尋日咧就喺鐵線路嘅附近茶室咧食呢個魚麵啦，今日咧就食去對面嘅茶餐室新大優茶餐室啦。唔係講笑喺度，一嚟到嘅時候咧滿晒啊啲人坐到，為嘅咧就係呢個貓王芽菜雞。我覺得嘅時候咧就知道咧最少咧都可以等半粒鐘啦。我自己我都就一碗雞絲河粉同埋一個斬雞嚟試一試。嚟到嘅時候呢度嘅雞絲河粉咧係冇蝦㗎，冇蝦嘅。不過佢嘅湯頭咧係幾鮮甜下嘅，味道幾唔錯。入邊嘅料咧就係雞絲同埋韭菜啫，呢兩樣嘢非常之簡單。至於斬雞方面咧，佢哋嘅白油油醬汁咧就比較普通啲啦。雞嘅口感咧就正常嘅，冇咩問題。但係重點咧勝在佢嘅價錢咧夠平啊！一碗雞絲河粉咧5皮嘢啫，而家5皮嘢仲可以食到雞絲河粉㗎。斬雞嘅雞翼度咧就5嚿半嘅，所以計起嚟咧10嚿半。如果你哋要嚟食呢一間雞絲河粉嘅話咧，記得要早啦，佢哋7點就開嘅，記得要早啦，好快賣晒㗎。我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